大家好，Audrey here。OK， 今日咧我哋就講啲咩咧？惡咪唔係講晒咗咩？其實唔係嘅，惡咪係未講晒嘅。今日我哋繼續咧就講下我哋呢個 matching 呢個對比啦。呢度嘅 matching 咧就好唔同啦。呢個咧就比較深啲，比較深入，比較 deep into 我哋嘅大乘嘅搞法啦。Alright， so 之前我哋嘅 matching 係講緊我哋嘅性格係之前係咁樣樣，但之後係咁樣樣，但 after that 我哋揾翻個中間線，揾翻個中間界。咁喺呢度咧嘅 matching 咧就唔同啦。呢個 matching 咧就係攞嚟都係做一個對比做一個對比，做一個 matching，but 係 to用嚟破相嘅，破我哋嘅執着 on 相 on concept。Alright， so 呢度嘅 matching 咧係需要好多嘅 awareness， 好多嘅抽身，同埋好多嘅 wisdom 智慧 to 分析我同 others 同第啲人同對方同他人觀點上嘅分別嘅 point of view 嘅分別嘅 difference，alright 嘅 viewpoint 嘅 difference，alright so 咁如果呢些我哋係可以向呢方面多啲 practice，多啲去做呢個咁嘅 matching 咧，我哋就可以 understand 嗰個真嘅真實相啦。如果呢些係可以嘅話，咁我哋咧就可以好容易去破相啦。破相係咩意思咧？破相其實係睇到嗰個真實相，跟住我哋就唔會執着係呢個相呢個 concept。Alright， so 記得惡咪呢個技巧，最終我哋要達到嘅目的係破相 breaking concept。Alright，OK so 咁喺呢個matching 呢度點樣用咧？我哋時不時咧如果呢些我哋遇到啲事遇到啲人我哋一定要做一個對比，做一個matching between 我嘅相同埋佢嘅相，佢嘅 concept 同埋我嘅 concept，做一個咁樣嘅 matching， 或者係我 perceive 到嘅嘢同埋佢 perceive 到嘅嘢 ，and then 或者係我認為嘅嘢，我嘅觀點、我嘅觀念同埋佢認為嘅嘢，佢嘅觀點、佢嘅觀念嘅分別嘅差別 between 我同佢嘅差別分別，就好似呢些講一個杯一個 cup 一個乜，我認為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杯。Alright， 好靚嘅杯，好貴嘅杯，可能對另外一個人佢就認為呢個杯唔係好靚，唔係咁實用，或者唔係一個咁好嘅杯，係一個平嘅杯，呢個什麼都係唔同嘅 perception， 唔同嘅 viewpoint， 唔同嘅相我哋 perceive 到。Alright， 所以我哋一定要對比下佢諗嘅嘢同埋我諗嘅嘢，佢睇嘅嘢同埋我睇嘅嘢係有差別，係有 difference 嘅。Alright， so for example， 我係好中意靚嘅嘢。Alright， 我中意我嘅design， 我嘅作品做到靚。OK， so 呢個靚就係我嘅 concept，我捉住嘅，我執着嘅。Alright， 一個相我執着，我愛靚嘅。Alright， so to 達到呢個靚咧，我係需要付出好多嘅心機，付出好多嘅時間。Alright， 去做出一個好靚嘅作品，好靚嘅 design。Right，so OK， 咁 because of 我達到呢個好靚咧，我有好多壓力，有好多擔心，有好多stress， 唔食唔瞓都要做出一個好靚嘅作品，我認為
好靚嘅作品，我認為啊 ，alright， so then after that when 我 present 俾客仔睇嘅時候咧，客仔就冇揀我嘅 design because 佢唔認為我嘅作品係靚 ，alright， so then after that 之後我就覺得好失落啦，好唔開心啦，因為咧我係得唔到我嘅客仔嘅認同嘅 recognition，alright， then 我就會埋怨自己啦 ，blame 自己唔夠好啦，做到唔夠靚啦，所以我係執着，睇到我嘅執着嘛，因為我要執着我呢個靚，所以我擠好多 effort 落去 ，alright， 我擠好多心機落去，跟住我攞唔到啦，then 我就好激心啦，我又 blame 自己啦，睇到呢個嘅 suffering，因為我執着呢個靚 so called，so that's why 我哋要抽身出嚟睇，我哋抽身出嚟睇，究竟呢個靚係點樣去定義咧？係冇定義嘅，冇一個 fix 嘅嘢講，咁樣係靚，咁樣係唔靚，唔係嘅，因為靚唔靚係好個人嘅，唔同嘅人就唔同嘅認為呢個係唔係靚。所以呢個靚其實係一個係一個 concept 嚟嘅啫 ，alright？ 咁點解我要執着一樣嘢，但係冇定義，冇一個 fix 嘅 definition，and yet 我又要咁多 suffering，make myself so suffer，整到自己好多壓力，好多心機 ，and then 又攞唔到 recognition， 就傷害自己啦。Alright， so that's why once 我哋一執着一樣嘢咧，傷害到自己咧就唔啱啦。So that's why 我哋成日要抽身去做呢個 matching， 去睇我嘅認為、人哋嘅認為或者係佢嘅認為，全部都唔同嘅。我哋一定要 realize 呢樣嘢，但呢啲全部都係一個concept 嚟嘅啫，一個觀念，一個觀點嚟嘅啫，係冇一個定義嘅，冇一個fix 嘅 definition， 冇一個固定嘅標準或者係 standard。所以等我哋睇到呢樣嘢之後，我哋要tie呢樣嘢去空性 emptiness。每一次我哋睇到或者係發生啲嘢，或者係睇到或者係經驗到呢啲咁嘅 concept 理念上呢啲咁嘅觀點觀念，我哋要知道其實大家嘅認為嚟嘅啫，唔愛為呢啲嘢鬧交，唔愛為呢啲嘢唔開心。OK， 第一啱先我哋要睇呢樣嘢去空性，記得空性好重要，一定要知道 so that 我哋可以破上，我哋日日去 practice 睇到嗰個空性，呢個就係觀空啦。Alright， 你知咩係空性？冇 definition 嘅嘢，冇定義嘅嘢。Alright， 就好似以前阿 Carol 講嘅，任你點睇，空性就係任你點睇嘅，就好似一樣。我認為靚咪任我點睇咯，我認為好差咪好差。係咁樣，係你點樣睇嘅啫嘛。Alright，so that's why 我哋唔應該執着響一啲上一啲 concept、一啲觀點、一啲觀念一啲嘢你 perceive 到嘅，你認為你嘅認知到嘅嘢 ，and then 去傷害人哋，去傷害自己。Alright，so OK 明白啊 ？OK， 仲有一個incidents 啦，我 come across 嘅就係有一次我哋嘅公司咧就有舉辦一個 award winning event 啦，so 咁我就 in charge on 嗰個 audio visual， that means 嗰啲音響music 嗰啲 VCR 嗰啲相字啲咁樣嘅嘢。MC 就 announce 咯，邊個係得獎者等我哋嘅 picture 我哋嘅人嘅相就會出嚟啦，就會影出嚟啦。Alright，so 咁我哋就排練咯，同 MC 寫咗個 list everything， 跟住數碼做好多
practice 啊，好多排練，一次又一次，好緊張，因為都係第一次去舉辦呢個咁樣嘅 event 啦。Then after that 就make sure 呢度 make sure 嗰度make sure 唔可以出錯咁嘅嘢，所以好 stress 咯。On that day itself 真係出錯嚟啫嘛。So 點解出錯咧？因為嗰個我 announce 嘅 winner 咧遲到未到啊，所以我嘅MC 咧就褪後一個兩個咁樣先 announce 佢啦。咁佢又冇通知我哋 audio visual 呢邊嘅 department 喎。So 咁我哋就出嗰個 existing 嘅winner 咯。when 佢一 announce 死咯，係另外一個 which is the next one 啦。So 哇 suddenly 我成個人跳一跳咯，死咯，擠錯咗，所以我快啲去糾正佢啦，整啱佢啦。Then after that 哇成個嘢係停一停，攝一攝 everything 係 stop 咗一下嚟啫。So 哇我成個人都飆冷汗啊！好快咁樣我哋就去 correct 佢啦。咁跟住我就哇好嬲親你知喎。after that 我好嬲親，我好激心，我講做咩咁樣嘅，搞啲咁嘅嘢嘅，我就揸住個 walkie-talkie就省啊，我唔理邊個打邊個，我就講啦，點解你哋做嘢咁樣嘅，冇講嘅，冇咩冇 inform 嘅 ，last minute 咁嘅嘢，睇我而家做到咁樣，你知唔知樓下觀眾幾多人睇住你知嘛？哇 ，all sort of things，alright， 等鬧咗之後咧，等我個心咧係。唔停啊，一直喺度 repeat 緊我要講嘅嘢啦，我要鬧嘅嘢啦，等之後會發生咩事啦，老細會唔會鬧啦？等 sponsor 會唔會唔中意啦？需唔需要講 sorry 啦？要咩 all sort of things，alright？ So then after that， 好激心啦，又好叫啲啦，自己又做錯咗啦，唔靚咗啦成隻嘢。So then after finish 咗 event 之後咧。我就快啲同老細講啦，我講之前發生咁嘅事啦，然後sorry 啦，然後第時快啲去道歉啦。等我個老細就講有咁嘅嘢咩？哎呦，我唔知喎，我好唔得閒去應酬飲酒食嘢傾偈我冇發覺睇到 anything。Then after that。我又走去同第二啲同事講啦 ，which is not involved in 呢個 production 嘅，佢哋都講有咩我都唔發覺有咁樣嘅嘢。Even though those who 係involved in 呢啲嘅 production 嘅人咧，都覺得係一個微不足道嘅事，真係細到佢哋都覺得係咁樣噶啦，咪擠另外一個啦 ，that's all。咁樣嘅嘢 ，so 只有我覺得好大件事 ，alright， 好錯 ，and 好 shame， 好尷尬，好馬路 ，because of 嗰個 few seconds of 停一下 ，and I wish everybody 係冇發覺 anything。So then 我哋係要睇呢樣嘢嚟，我哋要睇究竟。咩係錯 ？Alright， 係唔同人 perceive 嘅嘢係唔同嘅咯。所以我 perceive 到嗰個錯係好大隻 ，OK？But to others 係嚟呢個係錯嚟嘅咩？哎呀，攝一攝啫嘛，冇嘢嘛。That's all。So that's why 因為 because of 我好執着，唔可以犯錯。一啲少少嘅錯就係唔 perfect 咗 ，alright？ So until 我去嬲，我去鬧，我去 hurt 人哋，我去嬲自己 hurt 自己，去 create all the bad karma，alright？ 真係嘛？你去鬧人哋整嘢，你都係你嘅 speech 唔好嘛 ，so create all the bad karma，and yet 係捉住一樣嘢冇嘢嘅，係空嘅。空性嚟嘅，咩係錯？你認為好錯啫嘛，人哋都唔覺得，都冇發覺你嗰個錯。Alright， so that's why 唔會因為我哋好執着一樣嘢，人哋去 hurt 到人哋，人哋嗰樣嘢係冇嘢嘅。OK，
呢個就係我哋要睇嘅空性，唔好太過執着喺一個好靚、好錯、好好我認為好嘅嘢去鬧、去逼、去講、去嬲做呢啲嘢係好無謂嘅嘢，係損人不利己嘅嘢，即係 means 你害到人哋，人哋又冇對自己冇益嘅嘢。Alright， 所以我哋一定要睇呢啲蘇媽係空性嚟嘅，唔會咁執着喺呢啲相嗰度呢啲觀點、呢啲觀念、呢啲想法whatever you call it。所以記得仲有一個incident咧，就係我一個朋友嘅 auntie，alright， 佢有一個10歲嘅仔 ，OK， 呢個好多年前嘅事啦。嗰陣時佢嘅仔10歲啦，咁佢嘅仔咧就好唔中意讀書嘅，佢好懶冇俾心機咯，係咪 ？So then 佢嘅 auntie 咧就好唔中意啦，因為對呢個 auntie 嚟講，讀書係好重要好嚴重啊！如果你唔讀書，成績好差唔合格又爛咩都唔識咁樣，佢就唔得。所以呢個 auntie 咧就用盡方法咧，就逼佢呢個仔讀書咩橋都用盡啦，又打啦，又鬧啦，點樣打點樣罰，蘇媽都用盡。So and yet 呢個仔咧都係 OK 啫，慢慢緊啲成績啲 result。So that's why until 有一次咧，佢呢個媽媽真係忍無可忍真係嬲到佢個仔嬲到點樣咧？因為佢個仔嘅成績好差，就罰去 naked 就 means 除晒衫褲 ，alright 就企喺門出邊 ，alright 佢哋住喺 condo， 所以企喺門出邊，除晒衫褲喺門口出邊邊個行過睇啦 ，shame 俾你醜俾人哋睇你冇着衫冇着褲，10歲喎，講大唔大，講細唔細喎，so 係幾 hurtful 嘅嘢啦 ，alright，so and because of 呢個嘢。佢嘅仔又讀書又勤力啲，又俾心機啲，又成績又進步啦。So and because of 咁樣，佢嘅 auntie 就更加認為係要罰嘅，係要打嘅，係要整佢嘅，係要咁樣對佢咧，佢先有 improvement 嘅。所以呢個 auntie 係認為係要咁樣。佢先有 improvement， so because of that 呢個 auntie 係認為咁樣係啱咯 ，right？ so 等我呢個 friend 就覺得哇，好唔得啦咁樣，因為呢個 boy 咧就好多 anger，because 佢覺得佢媽都係 bully 緊佢啦，係蝦佢啦，逼佢啦。整佢啦，唔係有心錫佢係直頭係咯蝦佢啦，覺得。So that's why 佢呢個細路哥大咗之後咧，佢嘅性格咧係好古怪啦，好自卑啦，冇咩講嘢啦，人亦好多 anger 啦，有咩嘢佢唔甘願咧，佢係揸拳頭噶，係個拳頭好硬噶。So that's why 對佢呢個仔嚟係一個傷害，and yet 對佢嘅 auntie 嚟講係一個啱嘅嘢。Alright， so 咩係啱，咩係錯？So 唔好講到呢個咁極。